一見到呢種畫面，我有咩都想嚟啲噶啦。幾錢一碟啊？呢啲係好平噶嘛？呢個6蚊，呢個5蚊，呢個7蚊，呢個4個半。哇，葱又正啊！呢個8碟嘢42蚊，50蚊都唔使。係啊，呢個好經濟啊！你自己講啊，姨。仲係好多產品㗎，又平又抵食，又新鮮，日日都現做現賣㗎啦。我都唔使自己種嘢，今日你真。大家好啊！因為上次喺生活呢一站定位定錯咗，定到嚟開平，咁就好多開平當地嘅粉絲以為我即將要開啟開平當地嘅美食分享。咁作為唔會令你哋失望嘅美食博主呢，即刻提上日程，又嚟到呢一個非常之超嘅僑香2.0美食分享，我哋直接 Let's go！ 張涌大道呢一個牌坊開啟我哋嚟自開平2.0嘅第一餐。咁今日呢一間早餐呢，其實佢好多嘢我都食過嘅，但係唯獨是因為佢有一隻包我係未試過嘅。從畫面上面，我覺得應該係唔錯嘅一隻包。零零舍舍見到呢3棵棕櫚樹嘅斜對面，依家手指指向嘅呢個地方就係我哋今日要翻買嘅店鋪啦。到啦！點解又好似已經冇嘢食咁嘅？仲有冇早餐啊？好啊，食咩啊？食末睇一下。一見到呢種畫面，我有咩都想嚟啲噶啦。乾蒸排骨都要。呢個節瓜。有鳳爪、減鳳爪。呢個係咩啊？粉餃啊？呢個香芋餃，好食噶啦。好食又聽你講啦。攞啦嚇。幾錢一碟啊？呢啲係？好平噶嘛？呢個6蚊，呢個5蚊，呢個7蚊，呢個4個半。又真係有啲平喎。我想食你嗰個咩啊？你哋嗰個椰奶包。招牌大包又好食啊！加栗子加鹹蛋特色嚟嘅。攞一個招牌大包，但係我要嗰個椰奶包。睇下椰奶包先。啊，係啦，就係呢個啦，個半一隻嗰啲椰奶包，外邊嗰啲應該就係椰絲，裏邊就係椰奶。一陣間再剪開俾你睇下。我仲要點㗎？你覺得你拉咩好食？蒸雲吞。蒸雲吞。水餃可以湯，可以撈，可以蒸。呢啲係咪自己包㗎？全部自己整嘅啲嘢，冇醃製品嘅呢度，做咗幾十年，你試過？吹雲吞係嘛？你哋叫？係吹。加啲靚嘅水餃又好食呢個。可以拼啊？係可以啊。好。8蚊雙拼。我啱睇起身都好薄喎，你啲腸粉。我見呢度好薄，你幫我吹一份薄啲啊！越薄越好，跟住多啲豉油。哇！呢個咩嚟㗎？自己整嘅葱油。哦，正。唔夠可以再加。夠晒薄啊！我呢碟齋腸。有睇啦。我覺得呢度應該100蚊都唔使。你哋睇下今日點咗啲咩啊？餃子同埋雲吞8蚊雞呢一個份量，粉餃、乾蒸、排骨同埋鳳爪5蚊雞一個大包。我係專門為呢一個椰奶包過嚟㗎。裏邊係啲咩餡啊？椰汁咯。椰汁啊？哦，椰汁同椰肉。椰奶包係個半一隻，即刻要咗2隻。本地人嘅專業食法，必須將排骨膠記喺上面。你快啲，呢一注係自己每一位做起嘅，你哋。如果平時中意食豆豉嘅朋友，呢個排骨你哋應該比較中意。而且佢呢度啲拉腸個口感係偏 Q 彈嘅。平時早上起身返工之前，一個排骨一條腸棍，簡簡單單10蚊雞都唔使，性價比超高嘅一個早餐。吹雲吞就非常之似我以前細個返學之前，阿媽喺出邊買俾我嗰啲早餐雲吞嘅味道。所以味道永遠都係有記憶嘅。再嚟試下餃子，佢呢個係韭菜肉鳳爪。哇！呢啲香芋餃應該非常之頂肚㗎啦，因為我見到佢裏邊啲香芋嘅餡非常之飽滿。而且佢個口味唔係話鹹嘅，佢反而係會偏甜為主。乾蒸。佢乾蒸裏面有馬蹄，食起身好香脆。3劍客排隊嘅話咧，我覺得乾蒸嘅呢個口味會更加之突出啲。排骨同埋鳳爪咧，就係平時基本上我哋食開嘅嗰種正常嘅水平嘅味道。聽講呢個大包都係呢度嘅招牌嚟㗎。裏邊嘅餡就係栗子、豬肉、叉燒，仲有臘腸。原來裏邊仲有一個鹹蛋黃啊！哇，真係超豐富，睇起身好似流流雜雜，乜嘢餡都掟落去，豐富而不亂。食晒嗰啲餡就可以停止啦。好好食嘅，永遠都係留到最後嘅花口甜點，為咗佢而嚟嘅椰奶包。阿姨果然冇呃我啊，裏邊真係有啲嘢肉㗎。佢其實就好似我哋以前細個屋企成日蒸嘅嗰種奶黃包咁，只不過佢裏邊係嗰啲有啲椰肉同埋椰汁。
OK， 今日一共係1、2、3、4、5、6、7、8碟嘢，我哋先埋嗰單睇下幾多錢先，因為我比較期待今日呢一餐幾多錢。阿姨埋個單先。呢個5蚊，呢個8蚊，呢個3蚊，42。等，呢一個就係今日埋單8碟嘢，50蚊都唔使。係啊，呢個好經濟啊！經濟又實惠。早上唔知道食乜嘅，就嚟呢一度，全部大把嘢你揀。好多產品。仲有好多產品。嗱，你自己講阿姨。仲有好多啊，有餃子啊，仲有好多產品㗎。又平又抵食，又平又抵食，又新鮮啊！日日都現做現賣㗎啦。我都唔使自己種嘢咁你真，所以總嘅嚟講就係經濟又實惠，都唔可以對佢有太多嘅要求啦。睇下什麼自行車啊？哦，真係靚呢個畫面，咁就今晚晚飯時間，趁住個天氣好，提前先俾你哋感受一下開平呢一條村帶俾我哋嘅一個咁舒服嘅環境先。咁我哋今晚晚飯時間係嚟到呢個叫做橋溪村。咁今晚呢個晚飯呢，依然又係當地嘅粉絲同我講話，只有地頭蛇先知道有一個飯店，就係喺棵大樹嘅隔籬，叫我認住棵大樹就揾到呢個飯店噶啦。認住呢棵大樹啦，就係收埋喺呢棵大樹嘅隔籬呢個飯店。到啦！食飯要積極。Hello， 有冇有人啊？今日睇下有冇機會晒入個廚房先。哦，唔緊要，等下。提前檢查廚房非常之乾淨，我周圍行下先。阿叔，你好。哦，原來呢度穿過嚟都係㗎，仲兜咗個大圈添。呢度仲有後邊一個秘密小花園。我知道你哋嗰度有個湯好出名係嘛？糖室湯啊，35蚊斤，2斤起。攞個2斤先啦。好，我幫你煲先。哦，呢個棚仔係專登攞嚟煲湯嘅。係啊。哇，好香啊！千祈煲湯。哇，已經有人提前訂咗㗎啦。係啊。你哋呢度比較出名嘅係咩啊？大鯪魚炒片咯。咁整個大鯪魚炒片咯。冇問題。再嚟個甜酸鵝，應該都算。勾住佢。係啦，勾住佢先。講個糖室先。唔使急住啊，唔使急啊。唔係啊，係啊，要快啲啊嗱！糖室、甜酸鵝，快啲啊嗱！一個人要做幾個工作真係麻煩啊！狗仔鵝好似都係正噶，哎呀，快啲啊！仲有咩啊？臘味蒸魚乾得唔得啊？阿叔唔好湯咁快啊！喂，呢個都係特色，炒蜆肉係啦，攞嚟撈飯。呢個其實我唔係好敢食噶，但係你哋嚟嘅話，你哋可以試下。湯糖室，你等我一陣，我想跟住你一齊玩啊，好唔好？全部係啲農家招牌嘢啦。呢個可以試，我要呢個一夜情冇一夜情啊！食晒啊！嗱，呢個打星嘅一定要正啊！嗱，呢個同你講，鯪魚腸煎蛋有冇？第一次嚟一定要點晒啲全部靚嘅先。哦，你呢度主要就係糖室湯，有冇其他湯啊？有粉結兩魚湯，但係糖室湯就會招牌啲係嘛？係。哇，好香啊！今晚煲嘅呢啲係咪全部都係糖室湯啊？好香啊，好重嗰個薑味我聞到。做咗幾十年㗎啦。幾十年啦？係啊，30幾年㗎啦。哦，比我大好多。我又係呢條村嘅人啊嘛。而家啲人買樓買晒去，我哋一直堅持至到而家。得啦，交俾我，我叫晒啲朋友過嚟。我啲女啊，2歲就嚟做，而家嫁咗都育咗孫㗎啦。仲有冇未嫁㗎？介紹個俾我。我2個啫嘛，一個仔一個女啫嘛。好啦，咁啊唔緊要啊，我自己揾啦。一棵大榕樹。哦，原來樹頭飯店個樹頭係呢棵樹啊！係啊，蒸冷氣唔整，唔呢度滾都閪唔到啫嘛。斤零重呢啲，斤零重。仲有田雞食喎，原來太多靚嘢啦。OK，你個畫面唔停留太耐啦。我見佢哋話咩一魚兩味係邊兩味啊？蒸魚骨炒魚片。咁我呢個有冇㗎？有啊。哦，一樣嘅都係。鯪魚腸煎蛋，呢一個我啱啱已經見咗有圍台點啦，超香。哇，咁多㗎一份，55蚊係嘛？已經擺定個靚位嚟呢度㗎啦，C位。又錯過咗呢個淋醬汁嘅鏡頭頂，真係再分身都拍唔晒噶嘛。OK，呢一煲就係我建議大家如果過嚟嘅話咧，你哋一定要提前預訂好啦。呢一煲係佢呢度嘅糖室湯，2斤起叫，煲到足足成個鐘啊，天光煲到天黑啊。跟住仲係呢個飆緊煙嘅炒蜆肉，呢個下飯神器啊，攞嚟撈飯絕對無敵啊！然之後呢兩個就係一魚兩味，魚骨係攞豉汁蒸嘅生炒魚片，然之後呢條魚係斤零重嘅鯪魚，好似係48蚊斤。然之後呢個真係超香鯪魚腸煎蛋，錯咗一個超佳鏡頭嘅淋汁嘅呢個叫酸甜鵝，一啖靚靚嘅老火靚湯，直接開啟我哋開平嘅今日呢一餐真係非常之高開啊！開平嘅朋友，開平菜外嘅華僑，呢一啖湯我先係現在太香嘅，你哋先飲啦，嚟快啲。
快啲食佢！哇！依啖湯我只可以講太野味啦，我覺得根本都唔需要俾鹽啊，嗰陣鮮味已經係出晒嚟。就緊原則生炒鯪魚片，再嚟擺個盤嚟，全部擘大口，好食，好有口感啊！個鯪魚，而且佢係炒到5成熟，阿叔啱啱兜咗冇幾秒咋，嗰個火候依然又係控制得啱啱好，一定要俾個細節嚟睇下鯪魚腸煎蛋。有冇食過鯪魚腸煎蛋嘅朋友？太甘香啦，全部都係料啊！你哋睇下，全部魚腸係覆蓋晒啲蛋面嘅，再嚟2連擊。超啊！今日嘅一大遺憾，真係冇錄到啊！依個淋汁嘅嗰個鏡頭，酸甜鵝加咗可樂去煮嘅酸甜鵝。你嚟呢度諗先得㗎。 OK， 加汁加汁，我哋，nice， 正。每個鹹蟲都要為佢瘋狂嘅一個鏡頭啊！你哋唔好覺得睇到咁香色，好似好鹹咁，主要係佢嗰個顏色應該主要就係可樂嘅嗰個顏色，偏甜為主，好開胃。酸梅醬，酸梅醬有做功課㗎，加可樂㗎嘛，係咪啊？美極鮮都10咯。美極鮮添，咩牌子都講埋。係啊，俾你極鮮啊，靚㗎。一陣連10都冇嘅打。好香口，哇！呢個真係正。生炒鯪魚片超有鑊氣，呢一個係網友極力推薦嘅撈飯神器，有啲似嗰個泰國嗰個打泡飯，香噴噴香噴噴，全部擘大口，呢一斤你哋食先。哇！而且佢有些少辣喎，幾過癮。一魚兩味，第二味豉汁蒸魚骨。呢一檔絕對係寶藏，再嚟一碗糖醋湯過渡一下，呢個湯絕對係必點，即刻成身興合合啊！唔使講啦，基本上第2碗飯有汁必須撈汁。吃着碗裡的，看着鍋裡的。Hello， 喺裏邊食飯啊你？係啊。估唔到走到咁嚟都遇到我哋嘅隊友。第3碗。OK， 今日呢期視頻呢2間我都係非常之滿意嘅，無論價錢抑或味道呢，我覺得應該都係達到推薦嘅標準嘅。就仲有好多菜未有機會食到，所以我覺得呢度係值得大家拉大隊過嚟試下佢其他你哋都未食到嘅菜。咁就各位開平嘅朋友，又或者即將嚟開平玩嘅朋友，終於又再幫你哋揾到一間我覺得算係路邊型戰士嘅飯店啦。果然每次嚟到開平都係唔會令我失望嘅，只需要215蚊。就今日嘅分享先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